今日喺呢度同大家介紹一個叫做 Aptitude 嘅一個建 App 嘅工具啦。咁佢就唔使寫 code，咁就可以create iOS 同埋 Android 嘅 native app 啦。咁成個工具咧都係喺網上進行嘅。咁佢有個叫做 Aptitude Creator 啦。咁呢個 Aptitude Creator 咧係免費嘅。咁我哋需要sign up 一個 account 啦。咁就以 hello sunny.com.hk OK， 然後 create 一個 password 啦。OK， 咁已經 create 咗 account 啦。by default 你會見到個 dashboard， 亦即係你個 main page 啦。咁就冇任何嘅 project 啦。咁喺呢度咧，我哋要 create 一個new project 啦。咁呢個 new project 咧，我就叫佢做 hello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test 嘅 program 啦。project 嘅 description 咧就係 test app 啦。跟住撳 next 咧，我哋可以喺呢度揀一啲現成嘅一啲 template 啦，一啲佢哋已經 create 定嘅一啲主題啦。咁我就想從簡單開始啦，我哋可以 create 一個 empty app， 亦即係乜都冇嘅。我哋會最 basic 咁作一個 page 同埋一個 label 啦。OK，done confirm。然後你見到咧，我哋嘅dashboard 咧而家多咗個 project 啦。咁而家目前咧都仲係 private 嘅。OK， 即係話呢個 project 咧未正式 launch 啦，即係你而家其實 run 唔到呢個 app 住嘅。咁我哋撳入去啦，咁佢會提你咧，你要喺嗰個iOS 嘅 devices， 可以係 iPhone 或者iPad 啦，亦都 support Google 嘅 Android 啦。咁我哋而家刪咗呢個視窗先啦。咁而家咧，我哋佢一個好簡單嘅 page 啦。咁首先咧，呢度有啲 building block 啦。咁成個工具咧都係 drag and draw 嘅。咁而家咧，佢哋都已經有好多 category 嘅一啲 building block 啦。咁for我哋今次咧，我哋好簡單，我哋淨係需要兩個咧。我哋需要一個 create page 啦，同埋一個create text 啦，去呈現 hello 嗰個字啦。咁而家首先咧，我哋拉一個叫 create page 落嚟啦。咁用呢個工具咧，開頭要去習慣或者去熟悉佢哋成個 design 嘅嗰個 philosophy 啦。咁呢一種咧叫做 event driven 嘅 design 啦，即係話咧當你佢一個 page 啦，咁佢會有好多 event 發生啦。譬如話開頭咧，咁佢會call 一個叫做 create page 嘅嗰個 event。咁如果個 page 成功 create 咗咧，咁下一步咧你先至可以 create 個 text 嘅。OK， 咁所以咧，譬如話而家我哋 create 咗個 page 咧，呢個 page 其實係吉嘅空白一片嘅啦嚇。咁我哋要等呢個 page 咧成功咁創建咗咧，亦即係話嗰個系統，譬如話 iOS 嘅系統或者 Android 嘅系統咧，成功咁幫你 start 咗個 app 咧，你先至可以show 個 text 出嚟啦。咁所以咧，下一步我哋可以呈現呢個 text 咧，就要係喺呢個 create page， 佢有個 event 叫做 create， 亦即係成功咁創建咗咧，我哋就拉一個 text 入嚟啦。咁其實咁樣已經成功咁創建咗個 app 啦。咁當然呢個 app 咧，陣間你會睇個字咧，都會特別喺 iOS 上邊咧，會俾個 status bar 去遮住咗啦。但 anyway， 我哋 save 呢個 project 先啦 ，save 呢個 project。OK， 咁而家我已經開咗咧，將我嗰個 Android 嘅手機個畫面咧 show 咗喺我嘅電腦上邊啦。咁而家我要進入嗰個Play Store 啦。咁跟住我要 search 翻Aptitude 啦 ，Abtitu。OK， 跟住咁 search 啦。咁而家可以 support Android 同埋iOS 嘅。跟住開咗呢個 app 咧，就用頭先你 create account 嘅嗰個同一個 account 去 log in 啦。咁而家我就選擇 log in now 啦。咁呢個 app 本身亦都想嘗試build一個 marketplace 啦。咁佢會令到你寫嘅 app 咧喺嗰個 marketplace 可以 share 啦，即係我寫嘅 app 你可以見到，你寫嘅 app 咧如果 make it public 咧，我都可以見到啦。咁所以你eventually 咧係可以喺呢度咧揀你想show 啲乜嘢default 嘅一啲 apps 咧喺呢個 search result 度嘅。咁而家因為啱啱先開始啦，咁所以你見到咧都未有太多一啲series 嘅 category 喺度啦。咁講是但揀幾個先啦。跟住撳 next 啦。OK， 咁你見到我頭先佢一個 hello 嗰個 project 其實已經喺度啦。咁如果我撳入去嘅時候咧 ，OK， 咁你見到咧，其實 for 呢個 project 我已經有個 text 喺度啦。咁就喺最頂嗰度啦，亦都有少少俾個 status bar 遮住咗啦。如果喺 iOS 咧，直頭連呢個字都唔係好睇到嘅。咁呢個成個 default 嘅嗰個mobile 上邊咧，嗰個 content 嘅 display 啦，就係由左去右啦，上到下啦咁樣啦。OK， 咁而家我翻轉頭咧，喺我哋嘅呢個 app 上加少少嘅 styling 即係幫佢做靚個 design 啦。style 其實即係做CSS 都係叫做
cascading style sheet 啦，咁所以 style 其實即係幫成個畫面去做嗰個造型啦，即係做靚佢啦。咁而家我要加兩個 style 咧，一個 style 咧係加落去整個 page 嘅。咁加落去整個 page 咧，我想將佢嗰個內容咧中置咗喺成個畫面啦。第二個 style 咧，我想加落去呢個 text 本身嘅。咁我想加大佢嗰個字嘅font size 啦，同埋字嘅顏色嘅。OK， 咁首先咧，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揀咗係 created 啦。咁如果我而家拉個 style 落咧，如果我擺喺呢度咧，就代表呢個 style 咧其實係 belong to part of the page 啦，亦即係話，當呢個 page 成功咁樣創建咗之後咧，佢就會 set 一個 style。load 一個 styling 啦嚇，咁所以我擺喺呢度咧，咁記住呢度係容易 confuse 嘅。而家我呢個 set style 咧係講緊 apply to 整個 page 嘅，咁我跟住撳一撳呢個齒輪啦，喺呢個 set style for 整個 page 咧，我就選擇個 justify content 咧就係 center 啦。咁你見到啲 icon 都幾形象化嘅，即係話置頂啦、置底啦或者置中啊，呢個講緊 vertical 啦。咁 for 個 align item 咧，咁佢就可以俾你 set 嗰個 horizontal 嗰個 alignment 啦。咁可以係置左啦、置右或者置中啦。咁如果我撳一撳 save 咧，你會見到呢個字咧，其實就會嚟咗中間嘅啦。OK， 咁喺Android 上邊咧已經 support 係 auto refresh 啦，喺 iOS 咧可能下一個版本先至會有嘅嚇。for 呢個create text 啦，咁我想改入邊嘅字啦。咁而家你見到真係 show 一個 hello 個字啦。咁而家我改一改上邊咧就係 set hello。OK， 跟住我撳 save 啦。咁你見到 hello 個字啦，然後我再撳 create text 嘅我可以喺呢度改一改一啲即係 display 嘅一啲 label 啦，我可以話 hello text 啦，然後咧喺 created 嗰度咧，我想拉多一個 style 落嚟。咁而家我拉呢個 style 落嚟咧，擺喺呢一個 level 咧，就代表呢個 style 咧其實係 apply to 呢個 text 嘅。OK， 因為而家就係 select 咗呢個 text 啦，咁即係話咧頭先我講嘅呢個 style 咧。就係 under create page，that's why 佢 apply to 呢個 page 啦。而家呢個 select style 咧，啱啱 set style 啦，啱啱加嘅呢個咧就係 under 嗰個 hello text，所以佢其實 apply to 呢個 text 嘅。咁照舊我又再撳一撳呢個set style 啦，然後咧今次咧我就係揀翻個字嘅顏色同埋字嘅大細啦。咁font color 咯，撳落去你會見到一個 color palette 啦，我就選擇紅色啦。然後呢個 font size 咧。我哋可以試200啦，咁就200就唔需要好似寫 CSS 咁要再俾 pixel 啊或者 EM 啊等等呢啲咁嘅字嘅大細單位，直接俾200得噶啦。我撳 save project 啦。OK， 200太大啦，咁 set 150啦。OK， 咁一個好簡單個 Hello World 咧，其實幾分鐘就搞掂啦。咁當然啦，即係學習呢個工具，亦都係學習呢個工具嘅 learning curve 啦。咁但係相比之下咧，如果我教人哋寫 Android 或者寫 iOS 嘅 app 咧，即係分分鐘都要講翻1-2個鐘頭 introduction 嘅 material 啦，先至可以正式教人哋寫一個 Hello World 嘅 Android project 或者 iOS 嘅 project。咁呢個 tools 咧，其實已經真係將成個開發嘅時間咧就係縮短咗好多好多啦。咁當然嗰個開頭嘅時候我都講咗啦嚇，對於呢個 tools 咧，咁本身都有 learning curve 啦。咁但係 once 你去學咗呢個 tools 咧，其實之後嘅成個嗰個development 嘅時間咧，都會大大縮短嘅。OK， 咁呢個個好簡單嘅 introduction 嘅 course 啦。下一堂咧，我哋會嘗試佢一個好簡單嘅 game 嘅。OK， 咁呢一堂就到呢度。